你睇下係啦，左手嗰邊有手位嘅，係啊，阿大衛。慢慢揾清楚啲手位。你左手嗰度可能仲有啲位，你左手有機會咧，你要攞高啲嘅位嘅，攞高少少嘅，攞左手有冇？係啦，你睇下嗰度有冇手位？係啦，你再上啲咧就要靠右手邊嗰邊離開呢條罅。好，企好望過嚟㗎要。好，得，繼續。好。哦，300嘅。係啊，有望下鏡頭啊。喂。啱啊，跟住移翻過嚟呢邊。好，望一望鏡頭。係。喂。係啊。最緊要識嗌嗰啖氣。係。係啦，嗰啖氣好緊要啊。犀利。係。係咁。嗱，唔係你哋繼續呢邊上。呢邊。你拉住係啦，拉住嗰條紅色繩係啦，啱。係繼續上，係啦，繼續係啦，借嗰條繩，係啦，OK 好，繼續上，啱啊，好，成功啊，好，上邊啊，近齊，上邊，我哋上邊睇個頭出嚟，個醜題。而家真成你樣，日啦，頭先頭先唔記得影啊！嗰個三角屋嗰度好醜題係咪啊？頭先唔記得咗影低你哋啊！哦，真係上出嚟㗎，咁叻真係，真係好叻啊！真係。啊，等我，唔係我呢個位影好啊。OK， 好。哇，真係上出嚟咁叻嘅，真係。梗係師姐嚟嘅喎，點都要明知出高徒啊嘛。點啊？影咗未㗎？你拍到相先。耶！哎呀，睇死㗎！真係你好叻啊！我哋準備爬啲級。嗱，一陣間咧你要過翻去，跟住繩上啊，真係。唔係啊，等陣我而家先，有冇我而家俾條繩你先，等等。唔使，你唔使啊，呢度唔使。要㗎。唔使啊。啊，真係你唔好攞橙色繩，你攞成紮繩。唔使啦，喺過度啦，上咗啦。但係過咗嚟之後。上面嗰個一定上唔到，一定要掹繩。係啊。呢個位係咪啊？係啊，你等。阿珍妮，你俾條橙色繩，你放，唔好攞橙色繩先。我俾阿梅士，你攞成紮繩。珍妮，你攞成紮繩。OK， 佢過嚟得啦，喺個安全嘅地方，好。啱啊，好。OK。得。OK。好。耶！我掹繩啦喎。掹繩冇問題。你唔關我，唔關事。喂，出嚟。咁啊，扮嘢，好似我嚟過一次咁樣。可唔可以呢度咁扮過嘢啊？得。得。係。哇！真係好勁啊！你真係。得啦。小心算啦。得 OK。你去扮一下咋？等，真係你一定要繩。係啊，要幾多條？等陣我俾條橙色繩你。好。你嗰個背囊喺背囊後邊啊。好。棘住咗你背囊。係啦。爬得咁高，要睇呢個風景，幾爽啊！嗬。係啊。呢個
記得都望得遠啦，幾最爽㗎呢下啦。哎，我產出等先，你喺上邊用。